咧天氣好和暖啊，咁咧我走咗嚟雁田公園影下嘢先，影下啲小朋友帶咗部 A7R3，睇下今日可以拍到啲咩嘢，睇下今日有咩收穫先。因為天氣好好啊，你睇下周圍啲陽光好和暖。啱啱入公園咧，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，咁好啦，開始開工。呢個兒童公園咧，亦有好多嗰啲健身器材咧，適合啲成人玩嘅。咁啊，啲人好悠閒喺度陪小朋友啦嚇。我係走嚟呢度咧拍攝下先。哇！咁細個就已經咁厲害啦，由條滑梯爬翻上去。用長鏡拍咧比較方便嘅，唔使咧引起啲注目，離遠咧鬆埋去咧就拍得啦。好悠閒啊，坐定定。我就等啲獵物經過，離遠咧就咁拍，咁啊唔使懟到支鏡頭埋去拍啲小朋友啦。嗰啲可愛得意嘅小朋友咧，咁咧佢哋又唔使去到佢哋身邊影，咁佢哋又好自然咁樣玩啊，又唔使理會我，又唔使注意到有架相機喺佢側邊度，影響到佢哋玩嘅心情。拍攝小朋友咧，真係要講耐性啊！佢哋周圍走，咧真係要喺度等噶，好犀利啊！呢個係未來嘅體育健將。很棒很棒。開始有人行過嚟，可以拍一個靚嘅畫面，有人氣嘅畫面。喺日本仔時代咧，鄧氏咧都作出唔少貢獻，所以雁田村政府咧就撥出咗塊地喺度起咗個鄧氏紀念堂，同埋佢個博物館，仲有一個好大嘅廣場噶呢度。好啦，家下都5:15啊，太陽都落山啦，回程啦，拍咗10零張相，今日冇乜大收穫。呢個雁田公園咧都幾好嘅，好多小朋友嚟呢度玩啊，可以。好啦，今次拍住咁多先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